大家好，我係 Eunice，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。今日咧，其實我就諗住咧去拍一個 What I Eat in a Day 嘅 video 啦。自從咧上個星期咧屋企經歷完爆水管啦，冇得煮嘢食，再加上咧呢個中秋節咧，我覺得咧我今個星期咧係真係咧要去減少一下我嘅卡路里嘅攝取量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減肥嘅一日咧，究竟咧係會食啲乜嘢嘅。咁大家咧記得咧要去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同埋咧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咁我哋咧而家就翻返去食早餐先啦。作為一個麵包控呢，梗係用麵包嚟開啟我嘅一日啦。咁今次呢，就係食呢個明太子發包，咁我就會直接呢將佢擺入個多士爐度去焗翻熱，然之後呢我就會倒滿晒我個水杯，飲多啲水仲可以提高新陳代謝，同埋啱啱起身個口好乾嘅時候就飲翻啖水滋潤一下。跟住呢，就會食一堆 supplement 啦。咁每一日朝頭早呢，都會食一堆自己平時有食開嘅保健品，另外呢，都會食益生菌呢，令到自己個腸胃好啲。最近就食緊韓國嘅呢一隻益生菌，佢係酸酸甜甜嘅，都幾易入口。咁早餐呢，不可缺少嘅飲品呢，就一定係咖啡啦。咁今日嘅咖啡因攝取量呢，就係嚟自呢一杯 cold brew。自己平時其實都習慣飲凍咖啡，因為覺得凍咖啡呢，其實可以幫自己去到水腫。其實除咗咖啡之外，有時候呢都會飲下抹茶。跟住呢個麵包呢，就已經翻熱好啦，不過呢，就有少少焗燶咗，不過唔緊要，一樣係咁好食。大家睇下呢一個發包，裏面係滿滿嘅明太子醬，同埋個麵包咧都真係好鬆軟啊，食落去真係好好食啊！我覺得作為一個麵包控，朝頭早餐可以食到呢一個咁好食嘅麵包，真係一個 good morning 啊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，如果將澱粉擺落冰格雪凍佢之後再翻熱呢，其實係會令到咧你嘅升糖係冇咁快，冇咁容易吸收嘅時候，罪惡感又會低啲啦。咁我嘅早餐呢，就係咁多啦。中午嘅時間呢，就約咗去做運動，但係因為呢上堂呢係 group class 嘅形式啦，咁我就費事影到其他人啦，咁所以就唔方便錄影啦。而家呢係時間2:10，啱啱做完運動就準備去食 lunch 啦。我而家呢真係又熱啦又攰啦，亦都好肚餓。做完運動時間已經比較晏啦，過咗午餐時間，咁所以就食下午茶。午餐呢，大家都見到啦，真係比較邪惡啊，又薯條又漢堡包，跟住仲要飲杯果茶添。所以午餐呢，其實我真係乜嘢都會食啦，但係只不過呢個份量會比較少。大家都見到今日呢個漢堡呢，其實佢係一個 mini size 嘅漢堡嚟嘅，就唔係一個 regular 嘅大漢堡。但係我覺得午餐呢，其實食多少少呢都冇所謂嘅，因為如果你晏晝食多啲嘅時候，你夜晚先會冇咁容易肚餓噶嘛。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嘅午餐呢，其實基本上呢係真係唔忌口啦，就好似呢個漢堡包入邊其實又有芝士又煙肉，其實都真係幾肥噶。不過我覺得晏晝其實真係食乜嘢都冇所謂嘅。如果減肥每一日都食得好清淡嘅時候，作為一個食貨真係會冇動力去減落去啊。我自己減肥嗰條片呢，其實都同大家分享過自己最主要嘅方法呢，都係控制卡路里嘅攝取量。所以只要攝取嘅卡路里係喺範圍之內呢，其實都可以接受，可以堅持落去先係最重要。嚟到晚餐嘅部分，今晚就會簡單咁食一個沙律。首先就會用蒜蓉炒香咗啲菇先啦，然之後咧再加少少調味。因為早餐同午餐已經食咗澱粉，所以我覺得今日嘅澱粉攝取量已經足夠㗎啦。所以如果喺屋企食嘅話呢，夜晚就會盡量唔食澱粉。同埋菇嘅飽腹感其實都幾強，跟住就會用韓國呢一個醬汁煮牛肉。對於我嚟講，夜晚不可缺少呢一定係肉類，因為除咗有蛋白質之外呢，仲可以令到你嘅飽腹感更加強。可能有時候大家會覺得食肉類入邊有好多油脂就會好肥啦，但係其實食澱粉呢係比食肉類係更加肥。其實除咗牛肉之外，都會食下雞啊或者豬，同埋牛肉嘅處理方法呢，真係好簡單啊！落鹽或者落醬呢，其實已經係好夠味噶啦，絕對唔使擔心會難食。沙律嘅製作方法又快又簡單，基本上只要洗乾淨啲菜，再加埋你想食嘅配料呢，已經係大功告成，絕對係晚餐嘅好選擇。推薦大家食澳洲嘅藍莓，因為佢又甜又大粒，所以我自己都落咗幾粒落個沙律度，又可以攞嚟做裝飾。然之後就會落日本呢一隻沙律汁，咁佢嘅
卡路里咧就冇咁高啦。我自己食沙律嘅時候都會盡量揀呢一啲卡路里低少少嘅醬汁，就會避免用千島醬或者海撒沙律醬呢一啲，因為呢一啲佢嘅脂肪含量亦都比較高，所以就會變相增加咗呢一個沙律嘅負擔。咁始終因為我哋係減肥啦，咁盡量可以嘅話咧，都想用翻一啲低卡路里、健康少少嘅醬汁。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因為要自己煮，所以比較麻煩啦，咁就會食外賣。但係咧的而且確咧，自己煮咧係會健康啲，同埋你可以控制到自己落油嘅份量。我最後仲滲咗少少芝麻喺啲牛肉上面，咁成個沙律咧就會更加好睇啦。咁我今晚嘅晚餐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如果以一個女仔嚟講，呢一個份量咧係絕對足夠嘅。不過男仔嘅話就可能要再加多啲蛋白質。其實減肥去到最後都係要食少啲。如果每一次都要食到100% 飽嘅話，基本上係冇可能減到肥。飲食真係咁重要嘅部分。始終早餐同埋午餐咧已經食咗一定份量嘅澱粉啦，咁所以其實咧去到夜晚咧，基本上咧都已經唔係好肚餓。所以我覺得咧食一個沙律咧已經可以令到你去到夜晚咧，你會唔覺得肚餓啦，同埋講就係冇咩特別感覺。咁今次呢一個 video 咧就好短咁樣同大家分享咗到底減肥一日會食啲乜嘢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關於減肥嘅問題咧，都歡迎大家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去一齊討論。咁我哋下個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